呢鋪你點睇？今次就睇下你食到自己頭係啊上。，睇下你自己又點睇啦。話說咧，我哋好似都一個禮拜啦，足足一個禮拜啦。差不多。有個人開 post 啊，每一日都出一個 post 就講佢，咁講啲嘢都少少煩厭啊！佢係想激起大家討厭佢嘅情緒。我主觀係咁樣睇啦，佢嗰個用意動機。咁我就覺得好少少騷擾啊，都唔知可唔可以咁樣講，因為我睇落係幾煩嘅。我覺得佢煩嗰位係在於佢陰陽怪氣啫，即係你唔中意我，你咪直接講唔中意我，咁我 OK 嘅。但係你又唔好扮到你好中意我，但係實際上唔中意我咁樣，就覺得啊好嘔心啊！其實少少。嗱，今次咧係真係想講下自己嘅感受，算唔算一個好 official 嘅回應呢？因為有啲嘢咧，我覺得係要澄清講翻啱嘅，因為佢懶係好認識佢，然之後會講好似好多內幕啊，佢本身係點啊，身邊嘅人對佢係點啊，但係其實呢個人咧，佢係見得兩次，其實少少誇張嘅。仲要係2年前，我真係我睇翻啲對話 record 咧，我全部俾晒佢睇啦已經。所以我唔知今日用咩身份嘅一個主持啊、引導啊、訪問啊定係咩，但係唔緊要嘅，因為入面咧都有討論埋我嘅。咁我哋逐樣嚟啊，係我有。我哋逐樣嚟睇啦。Okay. 因為其實唔想係，其實都係好針對講緊佢。啊。但係因為我 cap 圖嘅時候咧，即係總會 cap 到留言嘅各位啊，唔係想針對大家，反正都係公開㗎。你留言佢都係一個公開嘅 post， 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有啲嘢都係想俾你知道我哋嘅感受、我哋嘅睇法嘅啫，可以啱可以錯嘅。你冇話你個睇法唔啱，因為你嘅感覺都係好主觀㗎嘛，冇對錯㗎嘛。咁同一時間，咁冇理由得你講冇人講啫。咁我哋都想講翻我哋呢邊嘅睇法，或者你會唔會有啲嘢係誤會咧？咁我哋想藉住今次去講咯。其實講完都會有人唔信嘅，不過信就信，唔信就算啦。我就講晒㗎啦，啲相啊、證據啊、cap 圖啊，俾晒佢睇㗎啦。咁先第一樣嘢講，因為咧佢其中因為佢看圖作文嘅，佢係完全冇任何 cap 圖過，咁我都唔介意做第一個啦。其實有啲誇張㗎，因為佢咧，我記得佢喺第一個 post， 好似唔係近期嘅第一個 post 啦，講到佢係應該知道呢個人係邊個人嚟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唔介意講佢係邊一個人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唔好開佢名啦。如果我開佢名，咁我哋當呢個人叫做俾個化名佢啦。佢嘅化名叫 Kelly 啦，亂噏嘅啫。佢嘅化名叫 Kelly。咁點解你會知道係呢一個人呢？其實有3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所謂小號咧，喺我一開頭未係好紅嘅時候咧，又入去我鋪頭嗰個直播嗰度留言嘅。咁佢又話啊，見到你越嚟越紅啊，越嚟越盛啊，戥你好開心啊，諸如此類咁，跟住係咁留言啦。咁跟住喺我就嚟完直播之前嗰1-2個鐘咧，佢有留言講過一句嘢，好詭異嘅，就話其實你應該知我係邊個㗎，你應該識我係邊個嘅，因為我有同你合作過，但係 anyway 而家最後都冇再合作啦，我哋冇再共事啦咁。咁其實我係一個社恐嘅人，我幾可同人合作，仲要係最尾冇共事嘅，就只有一個人。有好多人到而家都仲有合作，又或者一開頭傾幾句覺得唔啱就已經冇再做。咁稍為係有啲都唔係叫摩擦，係咪叫摩擦？我唔知係咪叫摩擦，就得一個人。咁其實我嗰下已經知佢係邊個㗎啦。咁但係看破不說破，我嗰下都冇扮唔知咯，我就話係咩？唔知啊咁。咁直播結束咗之後，其實我已經知佢係邊個㗎啦。咁事隔大約又過幾個月之後，我就發現呢一個人咧個身體開始變變地啦，由本身好中意我，變到係有一種莫名其妙嘅敵意啊。譬如我有一次跌咗學生證啦，佢又喺我個跌咗學生證嘅 post 下面留言。其實我係呼籲大家會唔會見到啊咁。但係 anyway 我最尾揾翻啦，已經有人執咗俾我啦。咁佢就喺下面陰陽怪氣留咗個言，就話其實咧你之前 con U quit 過 U， 你再入中大讀嚟做乜啫？你唔好嘥咗個學位啦咁。跟住就話其實你唔見咗學生證，可能嗰天都唔想你讀咧咁。即
係其實就係陰陽怪氣，你已經 feel 到佢係唔中意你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又話其實我唔係唔中意你，我好關心你啊咁。咁嗰陣時已經知道哦，呢個女仔可能唔中意我啦咁跟住第二樣嘢點解會知係佢咧？就係佢喺個 post 入邊有啲資訊啦，又係講關於鋪頭嘅嘢咧。但係都係嗰句，我合作過都係得佢一個。咁所以其實都再三肯定係佢噶啦。咁仲有第三樣嘢點解肯定係佢咧？就係因為佢喺嗰個 post 入面咧，即係喺佢個 account 入邊啦，都會講一啲佢鹹濕故事啊、甜故啦、whatever， 或者分享一啲佢同男朋友之間嘅性事啦。咁大部分都係話佢哋去旅行嘅。譬如有一個 post 12月24號唔知飛去邊，咁跟住嗰個小 account 講嗰啲性事鹹濕故事，就會講12月24號佢同佢男朋友去咗邊。咁一次可能係巧合啦，第二次就可能去法國，又係自己個個人 account post 完佢去法國。過咗一排，可能你當1-2個禮拜或者幾日，嗰個 account 又會 post 佢哋去法國嘅一啲鹹濕搞嘢嘅故事。已經連續3次係咁噶啦，咁所以都幾肯定就係同一個人嚟嘅。我都有嘢可以間接認證疑似係呢個人，因為咧其實我哋去拍呢段片嘅早2-3個鐘咧，我覺得啦，禮貌上都要同佢講聲，我哋會咁做，因為我哋唔似佢啊，我哋叫做一個有名嘅人，我哋做任何嘢都要好少少咁樣同對方交代一下。咁我哋有同佢講我哋見到啊，我哋因為點，所以認為係你，我哋會回應翻少少嘢，放翻我哋嘅對話如實咁樣去一個正式少少嘅回應，即係確實係冇理由瞓喺度俾人齋打。我都俾佢齋打咗1年啦，已經即係前後單打咁。係啊，咁當我哋同佢講完之後啦，大概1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個回覆。我冇睇到啲咁嘅嘢。嗱，呢段時間咧，我會不斷 show 俾大家睇嘅。喂，有少少攰啊！嗱，你見到最後一句咧，一陣佢係咩？一陣佢話係我造謠佢，搞到啲人脫粉就好笑，唔好俾我預言到佢會咁做，哈哈哈！咁呢個其實唔係佢預言啊，因為嗱，好合理嘅推斷啦。我哋同佢講完，我會咁樣，跟住佢就講嗰句咁樣説話。嗱，你可以 show 埋㗎。嗱，我哋連佢個名咧，呢度都改咗佢嘅化名 Kelly 啊，方便我哋去展示啊。咁啊，呢度其實我哋係琴晚啦，同埋今日都有同佢講，我哋會咁樣去處理。咁所以佢呢個留言，我自己覺得啦，會係佢好似預言緊我哋會咁樣做，但係其實佢係知道而佢覆一個咁樣嘅句子咯。係啊，其實我睇到真係好心寒嘅，即係咩？我從來都冇惡意，亦都冇諗過傷害你。因為嗰啲 post 而唔舒服，其實係咪間接承認係佢咧？算啦，呢個都唔好過分去猜測，但係反正我哋而家手頭上見到嘅嘢都好大機會係佢，因為我都唔能夠講死，但喺我角度係好大機會。係大家自己諗啦 ，OK。係啦，咁再講就係、其實咧，我哋之前去越南旅行啦，同大聲一個少少當係公司嘅旅行嘅操作啦，本身係想放鬆嘅，但係好似係去到第1-2日啊，定係尾聲啊？第三4日咯。跟住就見到個 post， 其實都唔係好休息到。哦，係第3。係啦，咁啊，希望化名 Kelly 嘅呢個人高台貴手，唔好咁樣去處理啦。想休息下都休息唔到，其實都少少慘嘅。我係去到旅行第3日。我唔係瞓得好好嘅人嚟嘅，跟住我就無啦啦碌 face，第一個就碌到呢個 post。我睇到嗰下咧，我手係冰嘅。我就係心諗，哇！即係點解可以心地咁差嘅一個人咧？我一陣間轉頭俾你哋睇嗰啲 cap 圖啦。最尾其實，我已經轉頭先講啦。即係最尾係和平，以為和平地結束咗，同埋佢做咗好多嘢，我都係冇公開講過。即係如果要公審佢嘅話，真係應該係我講㗎咯。咁但係佢係可以調轉槍頭話翻我，咁我已經覺得好心寒。而講真，我冇虧待過佢，亦都冇代薄過佢啊嚇。咁
我係隻手係冰到阿媽都唔認得。跟住我同大師兄講話，我心好寒。跟住大師兄話咩啊？你好凍啊！跟住佢攬住我隻手，佢話你係咪好凍啊？我話唔係啊，我個心好寒，因為佢戴住耳機瞓。佢話你好凍啊！我話點解你隻手咁凍嘅咁樣？唉，跟住我話我話唔得啊！我話我瞓唔翻啦。跟住我話我落去冷靜下。咁我哋而家講下佢哋最初係點樣認識㗎啦。咁有少少 cap 圖俾大家睇下嘅。呢個咧係呢個化名 Kelly 嘅人主動去 DM。係佢主動㗎。嗱，你好 Gabby 姐姐，我係一個水晶手作小店嘅店主，即係生意唔好啦，想揾人幫助下啦，求助啦。咁跟住都可以啊，咁啊睇下大家點樣合作啦。最主要原因因為佢集咗好多貨，佢想揾人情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咧我見到喺個 post 佢出嘅 post 入面咧，我大概感受到就係佢話好壓榨，叫我做好多嘢，但係又唔出糧啊，所以我哋終於約咗合作啊，講到好似係一個長遠嘅合作，而你又好待薄佢，要佢做免費勞工，咁呢一樣嘢其實係一個誣衊咯，因為佢哋嘅合作關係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 distributor 係點樣啦，即係你當佢一個廠，佢有貨源，佢有晒一啲 materials 去點樣 promote 啊，有啲技巧啊，我願意教你嘅，咁。喺一個商業世界運作，佢作為一個 distributor， 我唔係出糧請你幫我去 develop 一個 market 啊嘛。咁冇糧出係好正常嘅，因為你問我攞貨，你問我點樣做，我教你，我等於同佢上堂，你應該點樣立個人設啊？你啲相係點樣樣啊？咁係一個教佢點樣樣嘅部分。我冇理由我再俾錢你再教你，因為如果我俾錢請一個人。我預你係返工做嘢㗎嘛，咁而個關係並唔係呢個僱員僱主嘅關係咯。可以再講多少背景嘅，因為我已經做咗6年啦，水晶咁個 account 2萬幾 followers， 雖然可能你哋覺得唔係好多啦，但係佢係有一定嘅客源、資源、人物、貨源，全部嘢都係喺度嘅。最主要係佢集咗好多貨，咁我都冇同佢計，我利用我嘅人物資源去幫佢散貨，教佢點樣做。咁如果我要同佢計嘅話，咁係咪你其實買緊我嘅經驗喎？咁係咪調翻轉你要俾翻錢我？我唔知咁樣講大家理唔理解啊，因為一個商業世界嘅運作其實就係咁。首先佢唔係求人過嚟返工。係啊，首先係啊，講明先，我唔係我主動揾佢嘅，係佢主動 approach 我話想同我學嘢㗎，唔係我請佢嘅。咁已經覺得有啲奇怪啦！你見到因為咧，佢個留言好多明讚暗踩，又捧殺啊，又剩。其實喺我角度啦，呢啲操作其實都幾毒㗎，即係我唔知呢個會唔會好過分地去講，因為佢唔係直接話你不是你點，佢係先讚你一句，佢本身係點嘅，但係乜嘢咯？咁呢啲好令人遐想，而你又覺得你自己諗到佢係幾差，呢啲咁嘅套路其實我都幾討厭，我個人嚟講唔係好中意啦。就係綠茶嘅行為。咁有好多留言我都 cap 咗少少俾大家睇下，咁你逐一回應啦，一次過講埋一啲唔喜歡你嘅人對你嘅批評感受，你一次過啦。反正因為個 post 咧越煲越大，最初嗰個 post 係好似6-7萬人睇啦，跟住 keep 住每個 post 都係4-5萬人睇。就算點樣講都講唔通㗎，你踩人哋而去攞呢個流量，我唔知呢個行為大家覺得係點，但係可能喺 Fest 好普遍啦。但係我覺得對於呢個地方呢個香港嚟講，唔係一個好嘅風氣咯。咁所以專登有一個咁樣嘅片想講呢件事。逐一嚟啦。有個人就留言，其實佢真係似5張嘢，只係成日着啲18-22嘅衫。跟住咧呢個化名 Kelly 人咧就話年齡唔重要，做人雙面就睇唔過眼，哈哈哈哈。嗱，好坦白講，公道嚟講，真係似50歲咩？冇 filter。其實好誇張，我哋揾個路人去問下。Hello， 我想簡單問一句，你覺得佢似幾多歲？因為咧有人話佢似50歲，就係懶係着啲18-22嘅衫。我想而家隨機揾一個人，你可以評論下。28。
我其實少少準。嗱，少少準。18。玩嘢咧。22，差唔多近25啊。你講嘢啊！我諗住人生講嘢啊，小心雷劈啊！嗱，所以咧佢係一個好公道嘅人。咁啊，頭先都講咗啦，一定唔係50歲啊！呢個 comment 所以就真係誇張啲邊個？唔係，佢自己自嘲咁樣講，但係有啲人好認真又踩下佢咁樣。 T50啊，28到啦咁上。唔緊要，我哋今日實際好係幾多啊？ 26。差唔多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啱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咪係叫你估我幾多歲咯。嗱，我講25。同我差唔多。OK， 下咩啊？你幾多？我你差唔多嘛？你幾多？22。幾多？37。冇錯，哇，咁準嘅。唔係我笑嘅，我59。其實幾好 keep 得。我59。真係 keep 得幾好。我今年59。 OK，我哋繼續。其實歲數唔關事啊，你個心境嘅問題啫嘛。啱，講得啱。我哋繼續啦。嗱，跟住咧呢個留言就係，其實有啲嘢我真係煩到咧，都唔知點樣講啊，因為太過咩啊？我讀出嚟啦。嗱，呢個咧係講緊我哋新嗰個 account 咧拍一啲少少 drama 嘢啦，跟住咧呢個化名 Kelly 嘅人咧就借題發揮，佢係話估佢哋係曖昧中 cool，覺得男襯唔起佢，但係個男咧又成日真係送嘢俾佢。By the way， 師傅本身咧有個 IT 男朋友 cool， 好少人知，估計年初分咗手，開小 account 拍劇情片，講佢自己係單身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好突破咗我嘅思維，即係你唔會當一個 TVB 劇嗰個奸角係真係殺過人㗎嘛？佢當咗係。我已經唔想回應佢嘅，我覺得真係好蠢。我唔知呢個叫蠢啊、天真啊定係專登啊？都唔知係我哋演技好定係點。即係你冇可能當一個咁樣嘅擺明 drama 小劇場係現實即係嘅 TVB 嘢。亂倫啊、強姦人唔係真㗎嘛，咁真大係佬實打實拍咩？傻嘅咩？跟住嗱，佢呢啲好難讀嘅就係、我係想師傅好，曾經有同佢做過嘢，佢未係師傅未紅之前，雖然分道揚鑣，括弧仲有好多故仔，但我見到其實佢係真係辛苦，遇到好多男仔都想喺佢身上攞着數，不過始終離唔開要用有俾仔溝嚟證明自己仲有魅力，仲有價值。我覺得呢句嘢真係好難聽，因為你都有睇過嗱，我個 WhatsApp 咧，我係一個好冇所謂嘅人嚟嘅，好熟嘅人。你都有睇過我 WhatsApp 嗰個 contact 啊、備忘錄啊，冇男仔啊，同埋即係大家全部有，都係公事啊。因為有眼睇噶嘛，需唔需要有仔溝而證明自己有？即係真係我唔知點樣講，你讚佢靚咩？我又唔係好想佢要去咁樣講，但係係真係需要咁樣咩？係啊，咁好鬼多呢啲咁嘅留言，逐樣睇咧又好鬼煩。嗱，我哋再有一個留言就係、都係呢個 Kelly 講嘅，唉，俾大家一齊睇啦。咁因為 show 俾你哋睇咧，我覺得有啲難讀啊，俾你望一望啊。佢個人睇利益，為咗錢咧，佢係乜都肯做嘅。曾經同佢講過嘢就會知道啦。咁啊，佢話佢知道流量密碼係講呢啲18禁嘅嘢。當時大師兄都喺度，但係其實講緊 Elman 佢係見過幾多次啊？一次，仲要係1個鐘。咁嗰次係邊次咧？係咪真係有喺大學講？嗰次咯。其實我唔認為嗰次係有講，因為嗰次大學我哋見過2次，一次就我同佢單對單見面，咁佢就同我講話佢又好慘咁樣啦，摘咗好多課啊，以前俾人欺凌過啊，whatever 啊點樣咁樣啦。咁我當時就好同情呢個女仔，我就覺得咁好啦，我想幫佢，我想教佢嘢咁。咁第二次就喺大學嗰度同我大師兄啦，跟住同其他人一齊開咗個會咁樣啦。嗰次係第2次，我唔認為我會喺一個咁多人嘅場合入面咁樣講。咁但係我都唔介意直接同大家講，我已經講過好多次，我由5000升上10萬 followers 嗰3個月入邊，我點解短時間之內爆得咁快？係因為我知道大家中意睇我嘅溝仔故事，而我拍片嗰陣，因為我同佢係佢喺我未紅嘅時候認識我，嗰陣時我都幾落魄。
我直播帶貨出身嘅，直播後尾疫情之後已經冇人睇，咁我見到拍片係新 trend，我就想做，咁但係一開頭我請咗好多人去幫我做啦，咁但係做唔起啦，嗰度蝕咗幾廿萬啦。咁跟住喺我已經蝕咗咁多錢嘅情況底下，我係自己落手落腳拍剪做。咁我一拍第一條溝仔故事嘅時候，我見到爆，我就知道啲人係中意睇呢一樣嘢。而嗰陣時嘅我已經好顛覆我嘅三觀啦，就係、我都已經蝕咗幾廿萬啦，我仲可以做啲乜嘢啫？咁我咪不斷拍呢一樣嘢，我就乜都唔理啦，我衝咗上去先咁。咁但係的確，我嘅興趣除咗揾錢，就係溝仔。以前啦嚇，咁唔使交租咩？唔使食飯咩？我自己都搬咗出去8年啦已經。咁我唔同你講錢，唔通講感情。如果我同佢講感情，我死得仲慘啦。但係拜到俾連講錢嘅部分都未去到，咁所以係啊，頭3個月我就係拍呢啲嘢出名㗎。如果唔係，你哋都唔會見到我啦。係啦，咁啊佢講完嗱，我會覺得呢啲係我唔知有冇名讚啊，可能已經係開始有啲部分係純踩嘅。咁跟住我哋繼續講啦。呢度講到關於我啦，我回應你啦，希望你都睇到呢條片啦。嗱，就係呢一個。當初咧睇你啲片咧就覺得你夠放，而家咧就同唔同嘅 KOL 合作咧就睇唔到特色，仲要同嗰個男 KOL 我就少睇咗啦。咁嗰個男 KOL 我懷疑啦，應該係我。首先可能你唔知咩叫 KOL， 係要有 key 嘅 opinion， 仲要係 leader 先係 KOL 嚟嘅。不過我當呢唔計，因為大家都好濫用呢個字眼，我純粹無聊人想拍下片嘅啫。咁啊，跟住佢覺得我好垃圾啦，我都垃圾嘅。咁但係我早過佢拍片喎。係啊，我頭先都講咗，喺我未紅嘅時候已經識佢嘅，佢係我師傅嚟嘅。其實嚴格啲嚟講，其實好誇張嘅係咧，我就算而家啦，你見到佢咩17萬人 follow 啊，我 follow 數仲多過佢咯。佢 follow 仲多過我啊，其實有啲我係直頭多嗰啲人1倍啦，有啲係。咁我唔知，因為都多人知道我係邊個噶嘛。唔係有人知你出咗樣個 account， 你出咗樣個 account 就係2萬啊嘛，差唔多。係啊，差唔多。你唔出樣仲多喎，原來。我唔出樣，我20萬㗎啦。即係 in case 你唔知啦，即係或者你唔好當我係用呢一樣嘢嚟揾食啦，因為我做呢樣嘢之前，我係做落廣告嘅。我自己落廣告，我係一個人做啦，我已經係攞到 Meta 嘅 badge 㗎啦，唔係普通嗰啲 badge 啊，係要有一個門檻嘅 badge，可能一間公司會做到嘅一個狀態。咁呢啲題外話啦，希望你唔好成日咁樣話我啦，因為唔係淨係得佢一個，因為我冇好介意。咁但係有陣時你透過話我又話埋其他人咧，我又覺得少少唔舒服。我明明係一個咁出色嘅人，都要咁樣俾你數到一文不值，又好討人光咁樣。你都拍咗1年都冇講過，都差唔多係時候講下啦。要拍1年啊！其實講真，而家拍片都係玩㗎嘛，大家真係唔使咁認真㗎喎。其實係好型嘅呢件事，係咩？因為之前有個 Fred post 咧，又係話佢總之就係話要買一啲呢個我係印象好深刻，我成日都記住，就係話拍嘢咧一定要用好貴嘅攝影器材，成本咧起碼要5位數字。咁嗰時我見到咧，我已經好想留言，我就係想講，我拍片由5000去到10萬，嗰3個月入邊，我係連一隻咪都冇，我連手機支架都冇，我淨係用一部 iPhone 咋。咁其實到底係咪真係需要買成萬幾2萬蚊咩光啊？唔知點樣咪啊？唔知點樣支架啊？我都好想留言。點知佢講咗啦？佢用佢個小 account 留言，即係咁咩 Nicky Lee 就係 exactly 就係 Kelly， 你見到個 account， 好多人見到個 account 啊，話唔係就係一個 MI 咁樣。佢就留言啦，就話吓，其實唔使買咁貴嘅嘢嘅喎咁。跟住條友就覆翻佢嗰陣時你未咁多科添啊，呢度得幾千啫。幾千啫。係啦，得幾千。嗰條友就話你一個幾千 followers 嘅人，即係有咩資格去講呢啲嘢咧咁？跟住佢嗰陣時又覆翻人喎，跟住就話你覆咩咯？唔記得咗。我都冇話好專登覆，我都唔想咁樣。係啦，佢類似就話我唔想同你講啦，唔想同你拗啦，但係我有第2個 account 嘅，咁但係我又如果搬咗個 account 出嚟同你嘈咧，又好似喺度蝦你咁，所以我選擇唔出聲。好型啊呢件事！咪真係我搬個大 account 出嚟咁又點樣證明到啲咩咧？證明到我叻啊！我唔係想證明我叻啊嘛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其實。你講嗰個一定其實係唔一定咯。係啊，唔通星星師傅有用幾皮嘢器材咩？星星師傅而家就嚟過8萬 YouTube
subscribe 啦。你覺得佢嗰部機係幾錢啊？即係如果我覺得最初佢連撳都未必識。係啊，即係如果睇晒呢個前文後，你所有嘢你係睇通晒嘅話，顯得佢，我唔想講啲好負面嘅字，但係顯得佢就係唔係佢個套路就係單一咯。 fill in the blank 啦。佢嘅套路就係、我淨係識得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。影靚嘢，我淨係識得咁樣，所以佢以為成功得一條路，但係成功其實好多條路，任何一條路都可以成功，係睇下點操作嘅啫。即係世界好大好闊嘅，唔需要好框死。嗱，跟住就到呢個 Kelly 講嘢啦。嗱，呢個你自己聽住啦，show 俾大家睇。其實當時同佢傾生意合作，傾下，佢覺得我好似適合做 PR， 想我幫手做管理員。其實我 OK 嘅，但係佢又唔想同我分，怕搶咗佢啲嘢嚟做。其實我都明，但我當時係免費幫佢做。後來我發現佢原來當我係員工，完全冇講返合作啲嘢。最後其實我哋冇炒，但我覺得的確係有條刺。哇！呢個留言我冇睇過。我都唔介意俾大家睇我哋最尾點解炒嘅原因，再沙盤推。其實冇炒過嘅，因為我係一個好唔中意同人起衝突嘅人嚟嘅。個篇文你都應該係有睇過㗎啦。好，最尾點解冇再同佢一齊合作做落去嘅原因，因為我頭先都有講過啦，佢自己係有開一間水晶店㗎嘛，佢違反咗一個我哋合作最主要嘅原則。因為我當時應承咗佢係幫佢散貨，而佢都應承咗我咧係唔會再做呢一間鋪噶啦。但係我當時發現佢同一時間叫做係咪叫幫我咧？唔知啊，同我合作緊喺我嗰度學緊嘢嘅同時，佢亦都有經營翻自己間水晶店。呢個已經係違反咗一個好嚴重嘅利益衝突，亦都係違反咗當時我哋一齊討論合作落去嘅一個原則啦。我覺得咁即係等於我打開門俾你入嚟喺我嗰度學嘢。然之後做我對家，其實係好冇道德㗎。我個腦入水㗎。OK， 仲有第二樣嘢就係、我發現佢喺自己嘅 personal Instagram 入邊係加咗個 tag 啦，tag 咗我自己間水晶店啦，然後喺嗰度寫住佢係其中一個 co-founder，但係佢唔係一個 co-founder 咯，因為我哋淨係見咗2次。其實佢係咪諗大咗好多咧？其實我係唔介意同人分嘅，即係講真，錢咧係揾唔完嘅。我冇所謂，一有能力嘅人，你咪 welcome 同我合作，我冇所謂㗎。但係你唔係用咁樣嘅方式咯，即係我其實看破不說破嘅好多嘢都，你諗咩我知㗎。即係佢係能力不足，野心太大，佢有壞心思，所以呢個人留不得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到而家對住鏡頭都係咁講，留不得。其實好黐線就係你自己嗰檔嘢唔係好搞得掂，你想揾人幫手，然之後去學嘢，仲主動問喂，我可唔可以 sit in 你哋啲 internal 開會啊？我而家都係手震嘅。然之後OK 啊，你過嚟我俾你學嘢啦。然之後你轉頭就再經營翻自己個鋪頭，其實咁樣係有道德咩？係啊，佢自己都有承認㗎嚇呢度。佢自己都有承認，佢自己係有做翻自己嘅 IG shop 啦，仲有同我講話，佢自己終於明白點解佢唔係好似我咁成功啦，搞得可能有啲位真係做得唔夠好啊，佢會繼續努力啊，諸如此類。所以我哋最尾係和平地結束呢段關係。講真，如果我要公審嘅話，我公審咗佢9世㗎啦已經。但係我忍咗佢，都唔好叫忍啦，我以為結束咗啦。係咯，其實我唔知大家聽到嚟呢度會唔會覺得已經好誇張？因為我自己覺得好誇張。我諗住幫人順便我供貨俾你，教你點樣做，然之後你幫可能跑其他國家嘅數，因為佢都冇時間再搞咁多嘢啊。咁你賣到你咪賣到，然之後賺錢咯。因為可能再講多少少呢個世界點運作啦。你當佢可能廠，佢有貨源，佢有啲 skill。你當個 product 係佢做嘅，咁啊相啊、文字啊各樣嘢俾晒你啦，然之後你自己去發佈、去鋪、去湊客、去揾客，你揾到翻嚟，我有貨俾埋你，可能幫你寄埋，咁中間有個利潤，你咪自己 mark up 咯。個商業世界其實係咁，我已經唔需要你 guarantee 1年帶幾多貨先俾啲 support 你，俾呢個名額你。我亦都唔需要佢幫我入貨，即係我唔想佢擲錢啦。佢本身已經有一堆貨係擲住咗，我亦都唔需要佢真係俾錢我喺我度入貨，再轉手賣翻出去。我係借俾佢，我所有我嘅 resources 相啊、文案啊，甚至乎我呢度啦，佢個 bio 啦，佢寫完之後，我幫佢設計、幫佢改、幫佢設計埋佢個人 IP。
跟住仲有一個咧都係show 俾大家睇啦，點都係解呢啲你唔同人講咧？少少誇張啊！嗱，俾大家跟得貼啲啦，大家可以 pause 出去再望一望，跟住我再講啦。呢度咧就係講緊有一次咧，第一次出嚟 Gabby 有請呢個化名 Kelly 嘅人去食飯啦。咁啊，最後俾錢嘅時候咧，佢都有講一句就係、你即係講法。我哋講我希望你可以幫到我，即係呢個化名 Kelly 講啦。然之後佢咧就好禮貌啦，咁呢餐係佢請噶嘛，咁到你發達嘅時候先請翻我啦。跟住咧喺呢個 Kelly 嘅口中就係表面大方，但係確實感受到呢個係一個好講利益嘅人，希望用利益嚟，我唔知點樣講，已經係原來請人食飯都係有罪嗱。我講明先，當時畫面咧係佢係都即係咁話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諸如此類啊，好想俾翻錢啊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佢係妹妹，因為我同佢見面嘅過程中咧，佢已經講咗好多關於佢自己嘅個人經歷啦。我手都震埋。佢呢度你哋想睇都去睇，呢啲唔好 show 啦，呢啲唔好 show 啦。佢俾人欺凌啊，總之就講好多自己唔開心嘅嘢啦。咁我已經好同情呢個人啦，佢又做砸咗咁多貨。咁我當時就請佢食，一餐飯有乜所謂啫？咁佢又係咁話要俾翻錢我，咁因為佢係咁話要俾翻錢我，所以我客套説話先講咗句：你遲啲發達先俾翻我啦。就係咁啫嘛，就係呢個語氣。你遲啲發達先俾翻我啦，得啦。俾個下台階你，唔好覺得好似我請你好偉大。一餐飯係幾多錢啫？但係其實我真係估唔到，連一個我係咪叫善意或者客套嘅舉動，佢都可以解讀成一個咁惡毒嘅行為。我係咪一個咁樣嘅人呢？我覺得少少誇張。講真，我忍咗你1年啦，已經即係呢1年你單打，其實我一早已經知你係邊個啦。我冇選擇好早嘅時候去 stop 你，我以為你會識停，但係我估唔到你到今日會變成咗咁。好，下一個都係佢嚟嘅，大家又可以望一望啦。其實呢啲咧 cap 得好鬼辛苦嘅。嗱，佢呢度咧就係講佢當時請咗幾個大陸妹嚟幫手，因為人工平過香港，但係嗰幾個大陸妹唔係好識做，最後炒埋佢哋。咁其實呢樣嘢我唔知佢講嚟做乜。講嚟做咩？我一直都有公開承認，就係我以前喺大陸搞嗰間公司，我蝕咗幾廿萬嘅。我一路都有承認㗎。人工平過香港，其實計落唔係咯。佢哋計少，佢哋唔知個實情係點樣樣。因為我想講，我係真係細路女唔識世界。我炒佢哋嗰陣咧，佢哋唔簽嗰份離職同意書，我係咁賠錢。其實最尾計落同香港人工差唔多，甚至乎我仲要租 office 搞咁多嘢，來來回回係貴過香港。呢個係我一個投資失利，我一直都有承認呢一樣嘢，就係我自己上去闖，咁我係做錯啊。咁炒佢哋，咁係啊，佢哋係做唔到我要求啊。我一路都係冇 delete 之前喺大陸嗰度拍嘅所有片，就係方便你哋睇翻，見到我係成個成長嘅過程係點樣。咁係真係做唔到啊嘛。咁做唔到炒唔係一個好正常嘅商業決定嚟嘅咩？我覺得。同埋件事係唔 work，咁咪要停啦。係咯，咁有啲乜嘢花生，有啲咩內幕咧？點解要講得咁神秘咧？講到好似你好無良，你貪平揾大陸，跟住然之後大陸搞唔掂就炒晒佢哋。我睇唔到嗰個唔好嘅話試錯咯，成功試錯，知道錯，因為嗰陣時咧佢揾嗰堆人嚟香港又拍片啦。哦，係佢知。嗰啲，但係唔 work 㗎，真係唔 work 㗎。我幫佢哋交5險1金，全部嘢佢哋深圳都有個保險嗰啲，我係交1檔，係最貴嗰個。如果你哋想睇嘅話，我冇所謂啊，我可以俾你睇。不過算啦，即係都帶俾大家呢個支持。最後我係咪咁無良咧？係，下一個，因為好多啊，你驚唔驚遲到啊？同佢講。係咯，你同佢講先，因為實在好忙。嗱，下一個咧就係講緊榴蓮月餅個 project 啊，燒到埋 Toffee 嗰邊嘅。咁啊，輕輕講啦。總之咧，佢大概咧就係話佢又揾，我會遲少少3點得唔得？係啊，佢就揾 Toffee 笨。咁佢又再踩2腳 Toffee 啦，或者強強地啊，自己未搞掂啦，跟住又話佢要人免費啊，唔出糧啊，做義工啊，咁樣樣。我哋成個 IP 啦，不論係年宵啦定月餅都好啦 ，Toffee 係我嘅 partner 嚟嘅，我哋所有嘢都係除衫，連埋大師兄啦嚇。咁
所以我哋係 partner 關係，我哋唔係出糧關係。咁所以佢唔係我免費勞工，同埋我自己都係識畫畫，我係識設計。同埋我想問係咪公司或者所有嘢嘅運作都要？我唔純粹都係想問下大家，係咪需要將所有公司內部嘅決策啊、決定啊、分成啊，都要公開講晒俾大家聽咧？如果唔講嘅話，係咪就要承受呢啲咁樣嘅謠言嘅詆毀、攻擊、抹黑咧？我其實一早都好想問一問大家，係咪咁有毒啊？呢個世界其實大家唔需要質疑我係咪識設計、識唔識畫畫㗎。2022年我學咗畫畫10年啦，你哋上我 IG 都可以睇我有畫過畫㗎。其實都幾靚啊！咁複雜嘅嘢都畫到，你覺得嗰隻咁樣嘅鉗撚公仔，我要求人哋設計？嗱，跟住佢後期呢一個 post 咧都有講到嘅。咁啊，佢喺度講，我講真，當時佢叫我幫佢做夠半年，年底分利潤20% 俾我。冇講過半年。但係我諗佢講嘅呢25%會唔會就係佢作為一個 distributor 我俾嘅利潤空間你咧？其實我都冇講過25%。嚇，連呢個都係作㗎？我都唔知佢邊度想像出嚟。係或者可能我有係咁啲提過下啲數字咯，但係10日都未片，我見咗你2日，我同你過人世咩？簽紙咩？咁啊，再下一度啦。嗱，即係講翻最初嗰度啦。點解我哋會知道係佢咧？其實佢都唔介意我哋知係佢，因為咧佢呢度都講到咧，其實我估佢都知我係邊個，咁所以應該係 OK 嘅，應該唔會估錯佢呢個人係邊個啦。佢可以唔認咯。係咯。咁其實我覺得好差咯。仲有啲咩？其實太多啦。因為我唔想你燒到落去 Toffee 嗰度啦，佢係無辜嘅。而事實上呢隻鉗撚公仔咧，喺2025年嘅9月咧，我已經係整咗出嚟㗎啦，係我整咗先嘅，係我畫咗先嘅。然後 Toffee 後尾再將佢轉化做電繪，因為只有電繪嘅東西咧，先至可以印落去月餅盒。咁所以嚴格嚟講，甚至乎係我設計完之後，佢再幫我轉化做電繪嘅。咁所以根本就唔存在啲乜嘢，我當佢免費勞工啊！我係完全唔識畫畫、唔識設計啊，揾人外包嚟做。我係識畫畫嘅。跟住佢哋仲講咗好多咧，同林作裕美啦、霍哥雪兒啦，甚至乎其中有啲咧都講到同邊個啊？阿寶琪拍片，但係其實就住寶琪嗰單嘢啦，我想問下大家。你覺得一個人嘅義氣重唔重要咧？的確係有拍過片，拍咗一條合作片，大家都有好一大部分人都唔中意啦。咁喺當一刻，你哋留言喺度講，你哋係期望佢反台反肚，同寶琪劃清界線。我唔識呢個人，我都好憎呢個人，我都係被逼拍片嘅。你哋希望佢係一個咁樣嘅人啦，定係佢可能大家唔中意咁，但係片拍咗啦。你希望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咯？因為其實我真係冇睇嗰啲，即係我連 Face 而家都 lock out 咗，我唔想睇呢啲。但係佢哋唔信㗎。我知啊，但係我係啊，咁冇計，你定唔信就唔信啦。我連 ViuTV 都係冇睇 ，TVB 都係甚少睇。因為如果我成日睇呢啲嘢 energy 好影響我根本拍唔到咁多嘢。咁所以我根本就唔知道原來前面係有發生過啲咁嘅事。咁好多人都話好戇鳩啊，同佢拍片乜乜咁，即係因為係佢揾我合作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咁就拍咗。咁佢個人我又覺得冇乜嘢，因為佢揸機嘅。嗱，我想同大家講一講，究竟一個人係好定壞咧？睇報道、睇新聞，係我接觸過佢，佢真係冇嘢。睇聽人哋講，人哋嘅口中係點，定係你親身去認識一個人，再同佢傾偈溝通，覺得佢係一個點樣嘅人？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咧？你究竟係一個好容易俾人擺佈、說服、呃到嘅人啦，定係你相信自己嘅感覺？你話寶琪係一個好差嘅人，我覺得一定唔係一個好差嘅人。你話佢係咪好嘅人，我唔知道。但係佢一定唔係十惡不赦啊！值得即係如果就係影咗幾張相，佢話佢係玩膠啊，佢都唔知啊。咁個個都係有先知或者喂
ERROR 係玩呢啲㗎啦，大佬。佢哋係行呢啲咁樣嘅套路喎。你中意佢嘅你就話，佢攬住嚟影相係反串。咁你唔中意佢嘅就話佢係一夥。咁其實係兩邊都可以咁樣講㗎嘛。咁當然有好多嘢處理操作上面亦都可以做得好啲。咁但係個個都係聖人咩？個個都劉德華咩？大佬，我唔係劉德華啊。我都唔係。咁我會容許自己錯，我都擁抱一個錯誤咯。如果我下下都做啱啊，你都更加唔中意我啦。我就係因為要錯下、柒下、衰下，你先覺得我係一個人嚟㗎嘛，係咪？但係我唔知佢燒埋雪兒科個係唔知想點做乜嘢，咯唔知想點。我唔知點解你要提咁多人名，牽涉咁多唔關事嘅人出嚟。which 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差嘅，即係你可以針對我一個，你可以直接同我講話你唔中意、唔滿意我，你唔需要咁樣。仲有一個呢個我唔知應唔應該直接打俾佢問啊。佢呢度講到咧，話説呢個 post 咧俾交換穿搭嗰個 KOL like 咗。阿 Bell 係啊，佢 like 咗好幾個回覆你嘅 comment，可能有同感啩。直接用大號嚟 like 夠 real 啊！我唔知我冇即刻打俾佢，打俾阿 Bell 問佢，你話唔好喎。我覺得算啦，係啊，唔知佢會唔會睇呢條片？係啊，算啦。大家可以我 tag 佢。唔知啦，我唔知。但係我係咯，我就咁樣。係啦，跟住咧開始有啲我本身嘅老友去講，我都唔知算唔算老友，因為佢都唔知頭唔知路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佢都戴晒頭盔嘅，佢話：費事跟車太貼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你結咗婚嗰個？係啊。你係咪結咗婚啊？你本人自己講下。大佬啊，點結婚啊？嗱，男嘅就叫做負債人，喺直播圈出晒名㗎啦。講真，直播都係玩下嘅啫。如果玩下都出名，其實我算幾勁。人哋有老婆，雖然唔知點解搞笑 IG 條條都冇人留言講過。嗱，正如頭先咁樣，間公司嘅內部運作係咪要同你交代啊？我拍拖、分手、結婚、離婚，我係咪要交代？我是什麼？我是誰啊？一時又有討論價值，一時又話我唔知邊個 KOL 啊，冇人識佢喎。一時就又要交代呢啲公開呢啲啊。好出名喎話咧直播圈。真係嗱，因為我唔覺得佢係有啲咩惡意嘅，但係佢純粹係唔知頭唔知路，但係又好願意講嘢啫。係啦，咁好彩我都有啲老友嘅。我都有啲老友同我澄清，有個大直播主 Lily 乜乜乜，我講過已經分咗手啦。好彩都有啲知嘅人願意留言嘅。咁嗱，呢度好似都唔關事啊，但係個問題就係、有啲人咧硬係要出嚟踩一腳㗎，真係九唔搭八。其實覺得好嘔心，圈子亂到，果然係真，越仔無數絲。我覺得炒唔緊要，問題係好明顯假戲真做，真係唔中意佢雙面度。假戲真做，佢又講緊我哋拍個 drama 劇場仔咁樣，又係將 TVB 當真。即係有人話我有老婆，跟住佢就憑住你有老婆啊？佢憑住呢個失實嘅資訊就話覺得好嘔心，圈子亂到咁佢呢個人成個人嘅公信力係有幾多呢？你再加翻，其實見過兩次，佢作到咁多嘢，然之後其實大家又好中意睇會信喎。我諗佢出一兩個 post， 啲人唔覺得一回事唔信。佢出10個 post 咧，20個 post 咧，假都變真啦。我有啲人睇完呢個 post， 再喺第二度講啊，佢係乜乜乜啊嘛，佢同一個結咗婚嘅人一齊啊嘛。喂，就係咁亂噶啦。佢又話點樣清高，原來咪又係搞屋企，搞人哋屋企好亂。你咁樣傳嚟傳去就會出事㗎啦，到時一發不可收拾㗎啦。嗱，呢度就係、又係一個不知名嘅人留言，就係、最後好似冇結到婚，有冇人介入就唔知啦。即係講呢啲好虛無縹緲嘅嘢咧，其實係好乞人憎嘅。即係有冇人介入就唔知啦，即係令人覺得係有人介入，所以冇結到婚。咁已經係好差嘅一個用文字嘅用法咯，我覺得。嗱，呢個 Chan 02014公道，唔係佢撐我就公道嘅，咁真係分開咗。某女台主有講過。
跟住無啦啦又答一句喎，個男其實都唔係啲咩好嘢。喂，阿大哥，你喺邊一度見到個男嘅都唔係啲咩好嘢啊？喂，或者直接啲講，有啲咩差嘢先？其實可能你哋唔知啊，每一句留言咧，你哋真係唔知頭唔知路，你真係可以擁一個人去跳樓㗎。講真，係真係唔好再做呢啲口業啊！其實大家真係唔驚，真係等跳樓㗎咋。即係講真，如果唔係心臟強大嘅話咧，睇到咧係真係好唔開心㗎。俾一個人屈都還好，係啊，你俾一堆人屈，嗱我哋舉例啦。嗱，我都唔怕講 Leslie， 你係咁樣搞佢，你覺得佢會好過咩？佢做錯啲嗱，開始係啊，點解你哋要咁啊？開始，我覺得健康翻少少，有人終於講，喂，其實佢做錯啲咩咧？點解要咁樣搞佢？搞到呢個地步咧？拍片 IG 拍片冇錢收嘅喎，其實有如果有罪廣告咩咯，有廣告先有錢收。真係有罪嘅咩？係咯，點解你哋要咁樣話佢話咩好騎嘛、好油膩啊、諸如此類啊？佢一出片就咁你咪唔好睇鬧啊，咯，有乜好鬧？你鬧到佢要死咩？係啊，係咪？嗱，再嚟啦，開始下一個 post 就好似多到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佢拎人着數收兵，唔知浩仔係咪其中一隻咧？喂，大佬啊，人哋俾幾盒級，俾幾盒卡，老友鬼鬼宣傳一波玩下咁樣樣，你又話係收兵啊？係咁我咪？幫佢拍咗條裝修片，我幫佢宣傳咗嗰間裝修公司，佢覺得啊，我幫佢拍咗條片，咁所以佢俾翻幾盒卡我，咁又係咪收兵咧？咁唔通我幫佢拍完條片嗰陣，唔通我話我做女兵咩？其實我真係唔係好理解，係咪咁多嘢中意喂，收兵原來而家門檻咁低，幾盒卡就可以。吹啲作啲？即係咧，純粹咧，我幫佢拍咗條裝修片，宣傳咗一間裝修公司，咁係一個朋友嘅協助嚟嘅。咁跟住佢就送翻幾盒卡俾我，但係其實佢送幾盒卡俾我，我都係宣傳翻佢間卡鋪。跟住啊，唉，唔好停留喺一個留言咁耐，因為太多啦。呢個，佢講電話。喂，你好，一度 OK，可以繼續。嗱，呢度一個好普通嘅留言，以前都幾中意睇佢嘅每日一篇，而家佢多流量，個人就覺得冇乜創意，好少留言俾佢。一個咁普通嘅留言，佢都可以打一段文字去踩嘅，同埋佢係大學㗎嘛。係嗱，我唔知我係英文唔好定咩啦。sell 水晶係咪呢個 sell 㗎？係咪呢個 sell 㗎？唔係 SELL？係咯，以我理解應該係 SELL 啊嘛。唔講咁多呢啲啦，我係其實少少踩佢嘅，但係算啦，人哋踩到咁上心口咧，我都係講佢英文少少毛病啫。咁咧，佢又話，同埋依家感覺好似為賣水晶而借人設流量。當初佢自己話唔關間鋪事，依家擺明就係賣水晶啦，目的性好強，全部嘢好似變咗一個局，唔知點解有呢種感覺，講唔出嘅奇怪。其實呢句嘢真係好乸奇怪。喂，唔使食啊！你諗下啦，你自己紅咗，你自己有盤生意，你會唔會用嚟咁樣做先？係好。同埋我拍咗片一年，我都驚一開頭如果咁樣嘅話，啲人會有咁樣嘅感覺。咁其實我都拍咗一年，有啲人甚至乎覺得點解我拍咗一年，有好多人都唔知我做水晶添。咁即係證明我非常唔出色啦。好多人都唔知道原來我有做水晶，都係最近啲人先知，係咯。同埋我好似冇拍過一條係帶水晶貨嘅片喺我個人 account 入邊，一條都冇。我純粹只不過拍我啲創業故事啊，喺死場嗰度俾人趕啊，有剩啊。如果咁樣都叫做，其實都唔係好黑，都唔係大家憎嗰隻黑 sell 啊。我又冇話喂呢條粉晶幾多錢咁，冇啊冇做。不過其實我覺得而家大家都中意好黑 sell 咯。其實都冇乜所謂，你當片娛樂廣告，睇下你點 sell， 啱用咪要，唔啱用咪飛咯。反正我自己覺得冇乜特別咯。係啊，冇啊，就係所有嘢都睇唔上，所有嘢都係錯啊！我而家飲緊呢杯嘢都係錯嘅，一陣又話好做作㗎啦，唉。跟住咧，佢又有地圖炮啦。佢唔係淨係鬧你嘅，佢鬧埋你啲 follower 或者支持你嘅人嘅。即係好地地，點解又要鬧咁鬼多人咧？呢度佢下面回覆就係、有人話佢覺得鉗啊嘛。其實佢自己就係人版，
講真，唔 cam 點會吸引到啲 cam 撚追隨佢咧？我想講咧，你呢句嘢好難聽啊！你已經因為喺 Flash 咧，其實我冇覆過你。你喺我 IG 嗰度留言，又話咩吸引力法則啊？你個人 cam 所以咪吸引咗咁多 cam 嘅嘢。我淨係好想對住鏡頭嘅你講，如果有一日你發生咗啲唔好嘅事，我都會咁樣答你，因為你份人心地唔好，所以你發生咗呢啲咁差嘅事喺你身上。咁你係咪想我咁樣同你講？就係咁。其實我都唔敢心地差，因為我都真係怕㗎。本來發生唔好嘅事就係一個概率。咁講真都真係吸引力法則嘅。可能你而家都唔係過得好好。如果你過得好好嘅話，點會2年之後啊，你仲記住我啊？講真，我都唔記得你係邊個啦，望到阿媽都唔認得。跟住咧，佢其中一個瘋狂出 post 其中一個 post 咧，就係呢啲咩啊？追劇中阿師傅導演開始出嚟解話，話説好多咩，好似好多投資者、好多業配植入式廣告。咩？睇下呢個大話可以維持幾耐？我講咗咩大話？呢個劇佢覺得係一個大話咯。佢覺得呢個成個劇就係一個大話。喂，你唔好睇 TVB， 唔好睇韓劇啦，因為全部都係大話。啲明星都唔應該有業配，因為佢哋每日都講大話。其實好黐線啊！你明唔明一個職業叫演員？2026年啊，即係你又唔好講自己係演員，我哋真係拍片啫，玩下啫。你講到好似全心欺騙啊，咩大量投資者啊，好多業配啊。講真，而家市道又唔係好好，拍片 show 下玩下。如果真係做到嘢嘅，宣傳到嘅，生意好嘅，我哋收翻少少錢，即係我都唔講係咪少少錢，總之收翻個錢當係幫到手嘅咁樣嘅交換，係咪係一個勞力嘅付出嚟㗎？拍片，我要拍，我要剪，我要度稿，係咪？然後收翻相應嘅酬勞，合理範圍之內，咁有咩問題？同你打工啊，我哋唔可以叫打工，同你翻工一樣，然後係咯，有錢。我唔係好理解，係好即係唔使食飯咩？或者呢一樣嘢唔值得，同埋明買明賣啫。我提供呢一樣嘢，有人肯俾錢買，咁你覺得唔抵，你咪唔好買咯。你覺得唔抵到你要屌柒買嗰個人，定係屌柒賣嗰個人？係我唔知啊，佢係抱不平啊。唔知。講真，我哋嘅片算係帶到嘢啦，係咪啊？比好多其他嘅淨係睇流量，應該唔會輸啩。每一條片都係過6位數嘅。咁係咪要鬧呢？我唔理解。總之唔使講咁多啦。你突個龜頭出嚟，你自己拍花條，咁就完㗎啦呢件事。即係你有好多嘢不滿，好多嘢唔中意，係啦。但係你冇講過頭先我對住鏡頭講嗰堆嘢啊。你點樣自己做翻自己間鋪啊？點樣無啦啦自把自為加個 co-founder 落去同人講話你係有份啊？呢啲我唔講啦，係啦。你自己都唔敢同人講。跟住，呢個我冇 cap 名啊，費事你唔開心啊。佢話成日喺 IG 見到佢呢排，佢唔係呢排黐咗條柒頭矮仔咩？跟住仲有一堆，佢回覆咩啊？即係好簡單嘅嘢都要咁樣踩一腳。佢話係劇情嚟嘅，你信唔信啦？咩你信唔信啫？你信就信，唔信唔信啦。問埋啲反問句，懶係嘢咁樣樣。唔係嗱，有少少情緒咧，我諗係正常啊。你無啦啦行過路過，俾人指住你個頭講柒頭矮仔，唔係柒頭係矮仔，但係到唔到你指住個頭嚟鬧先？因為你當面出嚟指都還好，我同你握個手，我都想影個相，係咪？但上網留一句喺度做乜鬼嘢啫？唔係啊，即係嘈到冇嘢好嘈，就係人身攻擊咯。因為都只有人身攻擊係最低等嘅攻擊。跟住有好多唔知咩宣泄情緒嘅 pose 啊！咩第一張咩扮電燈膽，食咗你碗麵嚟宣示主權，我都就快精神分裂笑死。跟住咩估下究竟純劇情定係已經一齊咗？咪都係嗰句啦，你唔好阻人溝女啦。嗱，其實大家都知係劇情啦，係咪啊？就算你當你好投入，你覺得現實都係咁，咁個問題喺邊咧？我想問。唔係佢好投入，佢我哋忠粉。好多謝你，我哋就嚟升到1萬 followers，拍咗1個月。跟住佢
琴日嗰個 post 啦，就係脱粉 VS 入坑咩啊？成呢咪就係成啲烏蠅咁樣冤嚟冤去咯，喂，好鬼煩啊！即係要花生你，即係佢話要花生，你可以睇翻之前啲 post 啊，之前啲留言啊，你就知噶。即係點啊？佢想借住踩一個人而令自己有流量，我當你成功咗啊！你嗰啲都唔會係好嘅流量咯，真㗎！你咁樣存一個壞心腸去搞係嗱，呢個又係一開始同大家講咧話咩唔好俾我預言到佢會咁做，話佢造謠，咁就係我哋一開始講其中嗰樣嘢咯。嗱，佢講咁多樣嘢咧，佢淨係 cap 我 account 嘅 cap 圖嘅啫。WhatsApp 對話、IG 成件事，我係公開講嘅，佢從來都冇講過啊。咁到底邊個做邊個謠？咁我唔講啦，你自己諗啦，就係咁。跟住咪就係好鬼多呢啲，又要人身攻擊，話咩似呢個 E.T. 嘅 emoji 啊！你自己睇下啦，似唔似啦？我覺得都幾似，我哋都有眼耳口鼻。其實睇下你都幾似喎。咁隻眼係真係大咗少少嘅。咁可以鬧邊個咧？好醜命生成啊！咪有得揀啊！我問你啊，你想要呢個樣啊，定係要化名 Kelly 嗰個樣啦？咁佢哋唔知佢咩樣，我哋都唔好出佢樣咯。唔好啦。如果你想嘅話，就自己突個頭出嚟俾人望下啦嚇。唉，我真係冇嘢好講啦，我都好鬼多呢啲留言啊！其實真係一直都唔想回應㗎。即係其實我都有諗過其實我咁樣回應佢一定好興奮㗎，又覺得我好重視啊，諸如此類啊。但係我覺得有啲嘢你 over 咗啦。我覺得係越嚟越過分。係你過分咗啦，真係，我想同你講。因為佢都出咗1個禮拜左右啦。本身咧係唔想搞呢嗱，大家都好中意講，大家人有言論自由嘅。你講咩，我冇理由禁你言，唔俾你講啊！你都有你嘅感受。咁但係你講一啲失實嘅嘢、假嘅嘢、詆毀嘅嘢，損害到一個人嘅名聲，我哋都唔訴諸嗰啲咩法律啊、性嘅呢啲嘢。費事出封律師信啫，冇必要。其實係咯，我哋只能夠用我哋擅長嘅嘢，我哋講俾你聽，拍一條咁嘅片去，因為大家都依然可以唔中意佢嘅，冇所謂嘅，咁全部人全世界都中意佢咩？傻嘅咩？派錢都有人憎啦。係啊，嗰啲好乸黐線，派錢都有人鬧佢咯。即係冇啊！又話咩搭雞棚？係啊，我都想有個好好啲嘅雞棚。你個雞棚搭咗3年，都真係日日派錢。真係。你日日都係支出嚟嘅，你都冇乜收入。跟住，唉，好鬼多，又話你咩嚴重整容啊，跟住咩？我係有整容嘅，我成日都公開同大家講，我係有整容，我整咗26年，喺我老豆老母嘅子宮整出嚟，佢哋就係經手人同醫生。好鬼誇張，跟住有啲人就問你真係50歲，講咩似40歲？其實咧，可能佢哋唔知點解我一直都講自己52啊，我呢度講一講。點解我講自己52原因咧？係因為我以前讀過 Con U quit 咗 U 啦。咁我啱啱入到中大嘅時候，其實我嘅年紀已經係比一般嘅同學大㗎啦。咁佢哋就會好中意問我幾多歲啦。我唔知佢好中意問幾多歲。咁如果我講咗實際年齡，佢哋一定會話：乜你 quit 過 U 啊？咁我就會又要提翻我以前 Con U 嘅嘢啦。咁跟住佢哋再提翻嘅話就好似中學你都係年紀比較大，係啦。我中學又轉過次考，因為我以前俾人欺凌過。咁我真係唔想提翻我以前唔開心嘅事。咁如果我話我自己18，就聽起身好假。咁所以我清一色我就答52大家都知我係派膠啦，咁就唔會再追問啦，就係咁。但係原來有人當真啊！係啦，但係點知原來大家係當真嘅，咁我都覺得嗱，呢個企鵝咧，我覺得又可以講少少。嗱，呢個佢千字文啦，但係主要嚟講佢都係話唔中意呢個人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想搞翻清楚咧，究竟阿企鵝你係唔中意佢啊，定係你唔中意個平台派佢嘅片俾你睇咧？即係你嬲，你都要嬲啱嘢噶嘛。其實我唔想出現喺大家面前嘅，即係如果大家唔中意我懇請大家 block 咗我。因為其實都騷擾到你哋啊，我覺得，我都覺得唔好意思有陣時佔用，即係真係 block 咗我。台灣好中意話對唔住，我佔用咗啲公共資源，其實有少少呢個感覺，但係
我冇得教，淨係唔俾你睇啊！係啊，你 block 咗我啦，同我哋好多個 account。呢個唔係晦氣説話嚟㗎，因為係啊事實上我見到譬如呢啲 post，我見到我都會唔舒服、唔高興、唔開心，我又冇喎，都唔關我事，我決定唔到。因為佢哋都唔中意睇你啊嘛。啊，調翻轉，其實我哋都會覺得唔好意思，希望你唔會睇到，而呢句唔係晦氣説話咯，係真，因為你用時間睇電話睇手機想娛樂啊嘛。但係如果呢條片娛樂唔到你，令你好反感、情緒好波動嘅話，其實係真係要遠離嘅喎。呢個唔係咩晦氣啊、反話嗰啲喎。但我反而調翻轉咁睇喎，我覺得佢睇唔順眼，打一大段嘢去批評，就係佢中意做嘅嘢啦。佢抒發咗佢嘅壓力咯，所以其實我都算係有啲功德。我哋由距離功德圓滿邁進咗一大步。咁佢撞中你唔係話好介意擺上心啫，即係你諗下嗱，又講其實我覺得 Leslie 好慘嗰個位就係佢未必真係處理到呢個心情㗎，而大家鋪天蓋地咁樣去欺凌，可以我覺得係欺凌，可以講得上係欺凌啦。我覺得係欺凌。佢已經OK，我唔玩 fast。係啊，然之後你仲要佢休息 cap 佢啲圖，不斷 po 喎，誇張到係嗱，大家有見過有經歷過啦，連續碌幾夜5條片或者5張圖，3張都係佢，咪癲咗啊！咁樣係好咩？我唔覺得係好啊。啲花名都好難聽，好小學雞嘅行為啊！唱歌唱得唔好聽，咁咪唔好聽咯，唔中意咯，你使唔使鬧啊？係咯，好鬼多留言。其實我已經冇再睇啦，所以佢讀俾我聽，我先知原來有啲咁嘅留言，我就嗱，佢又講到自己咩？由始至終我都冇擋佢財路，擋佢米路呢啲。咁你而家又係做緊啲咩咧？係咁，你哋而家知啦，係啊，你哋而家知啦。佢出呢堆 post，除咗佢有個人意見啦，想講佢自己説話，咁其實佢係咪斷緊佢嘅財路，斷緊佢嘅米路，斷緊佢嘅形象，抹黑緊咧？即係以上呢，我唔知道有冇大半個鐘講嘅説話，可以俾大家知道咗佢而家係做緊啲咩咯？係咯，好鬼多啊！即係你話我哋唔拍片啊，我哋文字點樣回應啊？唔係本身都想用文字表達嘅，但係首先咧，打字咧對我嚟講好攰，同埋都係嗰句我而家個情緒就係咁，其實冇好激動，我好驚你覺得我係好嬲你啊，或者好仇恨啊，其實我冇，我都當你係小妹妹，真係小妹妹，我可以點樣嬲你咧？如果我要嬲你嘅話，1年前已經話咗你啦，係真係你今次過分咗啦，我覺得。即係即係其中一個過分就係呢啲好引戰咧，人哋就話有人留言啦，就話已經 unfollow 咗，佢仲要撩喂歡迎分享你拜師同埋出師伴師嘅心路歷程，即係你係想引發仇恨啊，定係點啊？跟住有另一個人就話佢撞橋仲死撐嗱，首先知咩叫撞橋？你都唔係用抄啦，撞橋。同你撞衫一樣啫嘛！你出街撞衫唔通話人哋抄你着衫？咁好無辜喎、真係。跟住佢即係呢個 Kelly，佢仲有覆面對抄襲，佢會理直氣壯咁話攞靈感跟風，見到人哋同佢買一樣嘢就會你要唔要講下佢抄你嗰啲啊？總之咧講就係、我一直都係有同係早幾日啦出條片啦。其實我一直都冇拍片去講一啲我設計過程啦。嚟緊其實應該都會拍更加多噶啦。咁其實我全部設計圖咧都係喺晒部電話入邊。呢個係2023年，我係做咗6年啦。全部嘢都係自己設計、打版、做畫，諸如此類咁。咁頭先佢講咩啊？我唔記得佢講啲咩。話咩賣一樣嘅嘢啊，係啦，因為我全部嘢都係自己做噶嘛。咁後尾賣爆之後咧，大陸咧就好興抄襲。佢哋有啲人就首先啦，我自己間工廠啦背叛咗我啦，佢公開咗我個設計圖，然後個設計圖喺市場上面流出咗，佢就大批量地印製咗當初我自己親手設計嘅嘢俾人啦。咁跟住佢咧就專係追住嚟入嗰堆我俾人抄嘅貨咯。因為點解俾人抄？因為佢好賣啊嘛。佢就係咁入嗰堆，不停咁入嗰堆，跟住調翻轉話我抄佢咯。咪有個思路，大家可能忽略咗。當然你有機會有人係買淘寶嚟香港轉售嘅，但係會唔會有一個機會就係、譬如
我話自己賣韓國貨嘅，咁我去韓國攞貨，韓國嗰邊有俾埋 model 相啊，一啲 product 相俾我去賣嘅。會唔會有一個可能就係大陸嗰啲人唔係傻噶嘛？佢會唔會都係買咗同一個版，然之後翻去照得、照抄、照做，然之後嗰張相都係來貨嗰個廠商嗰張相咧？係咪大家忽略咗呢個可能？因為呢個可能性都好高啊，係咪啊？大陸唔係就係嗱，有一樣嘢我都要讚下大陸。大陸除咗抄嘢叻，佢抄嘢之外，自己再加嘢上去都係佢好強嘅強項嚟嘅。同埋仲要好快。佢好多係縫合秀嚟嘅。係你見到好多車款電車，佢會將呢個 brand 嘅強項、嗰個 brand 嘅強項黐埋一齊，成為一個縫合怪。而佢真係代工㗎嘛，大佬。如果你有做啲資料搜集，一啲車廠係揾大陸代工。咁佢有嗰個技術，佢做到出嚟，咁邊個抄邊個？你唔通你話嗰間廠抄大陸咩？即係有呢個方向㗎嘛，係咪？咁咧有啲都覺得要，我係幾認同，即係唔能夠淨係話一方面㗎嘛。即係呢個我覺得幾好嘅。我唔知啊，大家中意睇可以睇下，唔中意睇嘅嘢就佢咪講咯，直接 block 咗佢咯。咁係一個幾好嘅處理方法嚟㗎。仲有啲咩咧？係咪差唔多？好鬼多戲，講唔到咁多。大家差唔多啦。想講嘅嘢都係咁針對佢最多嘅嘢嚟講，因為佢實在係太漁翁撒網啦。即係我一個小動作、一個小行為，佢都可以無限放大咁。咁但係背後個動機啊，背後個故事，我同大家講晒啦。其實到底點解你要咁樣做咧？或者你覺得點解佢要咁樣做咧？2年啊，2年後你先至嚟咁樣搞，同埋當初係和平分開結束噶嘛，我都冇追究過你任何責任。如果你要我大膽去估咧，可能 Day One 去作為一個小妹妹想請教你嗰一刻，其實佢係想入嚟你公司，因為佢主動要求可唔可以一齊開會啊？咁就係睇下內部係點樣運作，然之後幫佢做自己嗰間鋪咯。好危險。咁因為其實呢樣嘢喺市場，即係喺一個商業世界唔係冇噶嘛。嗱，係啊，我唔想詆毀佢，咁但係啊，大家請佢嘅話就自己好佢都冇自為之啦開佢名，冇開佢成，係啊，咁都唔會咩㗎。唔係㗎，唔知㗎，可能之後會有人知㗎嘛。唉，我都唔知點講。可能係咯，唔知啊。但係又俾人話你咩小心講嘢啊，俾人捉啊，俾人犯法嗰啲啊。冇啊，冇講嘢啊。咁除非佢自己彈出嚟嘅啫。咁都係咁。係啊，我唔知。好自為之啦，總之就好好嘅一個人，心地好好。係。唔好講反話啦，我哋呢度好。我跟佢學㗎。唉，就咁啦。就咁啦。咁希望呢條片都長長地，我唔知有冇人會睇到尾。係，我好有誠意㗎。嗱，因為你哋幾日以嚟講嘅嘢，咁我梗係要用翻多少少時間去回應啦。再加上要有證有據，係咪？我就唔中意三汪八做嘅。咁都捱打咗好一段時間，因為咧，即係都唔使講，我會日睇啦。其實日日睇係正常啊，因為想知你誣蔑啲咩，講錯啲咩，帶緊一個咩風向。我冇睇。我會擔心咯，因為嗱最初一定係少少火苗，但係越燒越多。啊，同埋一樣我都想講就係，你會有中意你嘅 follower 啦，其他人各自都有自己中意嘅追隨者啦，但係往往喺呢啲時間，其實都唔係話好多人出嚟撐場嘅啫。因為其實我自己初頭都覺得呢件事係好小事嘅，所以我都冇打算要開個 post 去回應。即係如果我要回應或者搞大佢，我就喺自己個 account 嗰度開個 post，跟住 quote 翻呢個 post，然後回應啦。咁就一定會有好多個 followers 撐我啦。我純粹係覺得我俾人欺凌過㗎啦已經，所以我係覺得。我以前俾人蝦嗰陣，都係我自己一個人企出嚟嘅。咁我覺得就算冇人幫我遮風擋雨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我唔係需要圍爐取暖，只係純粹都係嗰句，你觸犯到我最唔想觸碰嘅底線，就係你唔好搞我身邊嘅人。你就係針對我一個係 OK 嘅，就係咁。所以我先至拍啫嘛。其實講真，佢唔搞你哋嘅話，我 OK 㗎。你咪繼續講我咯，我都唔係冇試過俾人講過㗎。不過除咗有 haters 啊，都有你中意嘅
所謂偶像 KOL 或者 content creator 任何一個名都好啦。如果你真係中意睇佢嘅片，或者中意佢呢個人，中意佢講嘅嘢，佢有啲咩狀況出咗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喺你認知範圍內幫佢講一句説話呢？因為有陣時你喺街度都會見到大家噶嘛，你有傾過偈噶嘛，你有交流過噶嘛，佢係咪一個咁嘅人？你多多少少都會知，而一啲唔知嘅人就好願意講呢個人嘅不是，講佢嘅壞話。咁大家呢？我好樂於去幫我中意嘅人去辯護嘅，即係大家好唔中意Sunny 哥哥 Creamy 姐姐咁樣啦。我起碼我而家我都會講啦，佢起碼係一個勤力嘅人咯。你話佢心地差，可能以前會係一個有啲評論啊會過火對啲餐廳，但係你好明顯見到佢經歷過一啲大事情之後，佢再出翻嚟，佢嘅心態係點？佢而家處理嘅事情係點？係成熟咗啊，係好咗好多啊！比我最初睇佢哋巨大化餐廳啊，同埋佢哋會唔會係一個好衰嘅人、十惡不赦嘅人呢？我唔覺得係咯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好多啦。佢哋咧即係最初一段時間咧都有拍啲小店，因為有啲小店做唔住啊，佢會 DM 問：喂，你會唔會可以嚟宣傳下、拍下、幫下手啊？Sunny佢真係有去做，但係最後點解唔去做？因為佢都Sunny係一個少少迷信嘅人，佢咩唔會行嗰啲路牌底啊嗰啲嘢噶嘛。咁佢幫過幾間小店去拍，最後呢幾間都執笠啊。咁佢會覺得，唉，其實我係幫佢哋害佢咧，最後佢就唔拍咯。咁可能啲好少嘅事，或者我見到、我觀察到，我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好全心去呃人嘅人、壞嘅人咯。你會覺得佢賣 NFT 好差好成，好多人賣 NFT 啊，有人做到，有人做唔到啊。我試當真佢 NFT 佢有兌現唔到呢個承諾咩？佢兌現晒喎。NFT 究竟係一樣乜嘢嘅嘢先？你當佢一個炒賣嘅嘢，佢蝕晒佢 total loss，你咁樣會覺得佢係一個壞嘅呃人錢嘅嘢，你可以係。但係呢件事最初嘅本質唔係咁啊嘛。有人佢會達成佢嘅本質，就係我 NFT 就係會有一個 ticket 俾你去換一啲嘢。咁當初我記得Sunny佢哋係想做一啲動畫啊，喺呢，因為佢自己中意畫下嘢啊，少少藝術向啦，佢中意一啲潮牌啊，或者搞啲咁樣嘅嘢。其實嗰嚿錢，你話佢會呃咗佢唔做嗰啲動畫咩？我唔覺得㗎。你話佢中間要唔要賺啲錢？咁我當一個 project， 你 project manager 你都要錢啦，你少少操作你都要啦。有好多嘢佢要自己畫嘅，咁使唔使計翻錢先？其實要㗎。你話佢好大咬咩？你哋覺得可能好大咬，咁你睇翻佢哋好多唔同嘅盈利嘅渠道，其實相對係咪真係好大咧？你哋覺得好大咯，但係對於一間公司、一個業務、一個幾十萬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 嚟講，係一件事，係一個數字，但係咪一個要賭上名字而去賺呢嚿錢嘅事呢？我偏向唔覺得係嘅。負面嘅嘢永遠係比正面嘅傳播得更快。係啦，咁可能最後呢段説話會可能好多人攞嚟攻擊素材，就係或者呢段片都唔會好多人睇。佢撐Sunny啊，佢撐 Creamy 啊，佢撐保錡啊，你可以淨係 cap 呢一句字，但係我想你知道，你只係 cap 呢句字，然之後做好多文章。你睇晒你都覺得咁樣嘅話，你可以繼續講，你唔好淨係 cap 少少。所以唔好怪我好社恐，即係唔好怪我好難信任人，好驚人。即係我到而家都係好社恐，一出到街好多人嘅地方，我係會心悸啊、手震啊，好緊張。因為佢係有見過，即係同我合作過嘅客都知我係點樣。你諗下一個見咗2日嘅人，都可以咁，我點樣信人？我點樣唔社恐？你哋教我冇嘢好講啦，已經。就係咁，今日講到嚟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